好多時我哋都同自己講啦，凡事咧要睇兩面啊，要有唔同嘅觀點同埋角度咁樣。不過咧好多時候咧，我諗我哋嘅情感上邊咧，我哋好中意咧將啲嘢咧就會極端化咗，即係睇埋一邊咁樣嘅啊。例如我哋話成個所有嘢都錯晒咁樣我哋好出名嘅一句嘅對白，唔係 everything is wrong 所有嘢都錯嘅咁樣。或者更加經典嘅一句嘅對白就係一個廣告裏邊講打波先嚟落雨咁樣即係我諗呢個都我喺我身上邊都會發生㗎有時去睇雀仔啦，揾唔到自己想揾嘅雀仔咧，跟住我係會同自己講，連啲雀仔咧都唔中意我咁樣。其實呢個係一啲情緒上邊即係其實一定唔會係一個深思熟慮之下嘅結果咧。呢個係表達緊裏邊情感裏邊嗰種嘅不滿失望唔開心咁樣咁我哋都要接受我哋真係有呢啲咁樣嘅情感，有呢啲咁樣嘅情緒。咁但係咧，若果我哋係要邁向成熟嘅話咧，其實我哋都其中一個指標咧，就係我哋除咗係接受自己有呢種嘅情感嘅表達之外咧，都要探索一下咧其實究竟個實情係咪咁樣嘅咧？我哋有冇另一邊嘅角度可以睇咧？咁樣今日睇嘅經文咧就係喺出埃及記嘅第9章裏邊係講到咧第10災裏邊嘅第7災，就係一個冰雹之災咁呢個冰雹之災咧就係一個好強勁嘅呢個嘅冰雹嘅瀑布啦。咁咪經文話俾你聽咧，係埃及咧成個埃及咧都以前未試過嘅，係啲冰雹加埋啲火咁樣咧，係打落去嗰個嘅地面啦。打死好多嘅牲畜啦、農作物啦，甚至佢話咧，連啲樹咧都會即係打到截斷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好強勁嘅一個嘅災害咁樣，係嗰種嘅災害帶嚟嗰個即時嗰個影響係法老即刻要召呢個摩西同亞倫去話停啦，唔該你停啦，我俾你哋走啦咁樣咁當然佢之後又再反悔咁樣啦咁即係我哋當睇呢個經文嘅時候，以為即係成個地方所有嘢都打到寸草不生，所有嘢都被破壞晒之外咧，喺9章嘅31、32節咧，佢竟然話俾你聽咧，其實打嘅裏邊咧，其實原來有分嘅喎，嗰啲嘅冰雹裏邊好似有眼咁樣識分咁樣就有啲嘅麻啦，同埋啲大麥咧因為佢哋就快熟咧，所以就即時咧都被擊打嘅，都全部咧係打到爛晒咁樣。咁但係有啲比較遲熟啲嘅，或者係啱啱開花嘅，包括佢哋埃及人嘅主糧呢個小麥同埋粗麥咧，就反而係冇被擊打喎。原來上帝喺一個咁大嘅災害嘅裏邊咧，亦都留一啲嘅恩典，留咗一條嘅活生路咧，俾呢班嘅埃及人俾佢哋即係睇見咧，唔會話所有嘢即係跟住咧嚟緊一年嘅時間，佢哋都即刻咧冇嘢食咁樣即係呢個係一個嘅俾埃及人一個恩典。呢個恩典唔單止係俾佢哋去有一個嘅享受嘅時間，或者咧係慶幸嘅時間啦。竟然有啲嘢剩低喎咁樣，即係有時上帝施恩典俾我哋咧，都我哋嘅反應都會係我哋可以去享受啦、感恩啦，覺得好開心啦咁樣。咁但係其實恩典亦都有另一面，都俾我哋咧係需要去做回應、做反省嘅。喺埃及人呢個嘅例子若果法老真係讓呢班嘅以色列人去離開埃及去敬拜主嘅話，其實佢就跟住可以繼續享受呢個恩典。但係咧，亦都係一個嘅警告，若果佢唔去回應，唔去真係去讓以色列人走嘅話咧，其實跟住亦繼續會有災害。跟住嗰個災害咧就係蝗蟲嘅災害，就連咧所有剩低嘅農作物咧冇俾冰雹打爛嘅咧，都會俾呢個蝗蟲咧係食光。咁呢個都係一個恩典嘅兩面。當我哋喺享受恩典嘅時候，可能我哋喺豐足嘅時刻除咗我哋話我哋可以鬆動啲享受一下，我哋可以有開心嘅時刻，但係我哋都要諗下會唔會我哋都有啲嘢需要去反省呢？有冇啲嘢我哋要計算一下呢？我哋有冇啲嘢咧需要分配一下呢？以至我哋可以預備將來有機會有另一個嘅需要，或者好似約瑟嘅時候嗰種嘅荒年嘅情況出現呢咁樣。喺我哋嘅生命嘅例子都一樣嘅。當我哋享受恩典之餘，同樣嘅亦都我哋可以求問下主，究竟神有啲咩嘅方向
有啲咩嘅感動係好想咧我哋去回應嘅。求主幫助我哋一齊嘅去思考喺我哋生命裏邊，神俾我哋嘅恩典嘅兩面，神俾我哋咧有啲咩嘅教導，求主祝福我哋。